好熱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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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解英國都咁熱㗎？大家好，我係 Cyrus， 歡迎你返到嚟同我一齊學廣東話。呢幾日英國真係好熱，我流咗好多汗。喺英國冇冷氣機，冷氣機可以吹啲冷風出嚟，令到我涼啲。但係喺英國冇冷氣機，我淨係可以用風扇。我有一把細嘅風扇同一把大嘅風扇，但係我都仍然係好熱。我可以做啲咩呢？我開咗屋企嘅窗，我打開咗啲窗，等啲風吹入嚟，涼啲，冇咁熱。我食雪糕，我食咗朱古力雪糕，我食咗士多啤梨雪糕，我食咗雪糕，涼啲，冇咁熱。我仲可以飲冰水，將啲冰擺落杯水飲冰水，咁就會冇咁熱啦。我着咗短袖衫，唔着長袖衫，着短袖衫冇咁熱。我着短褲，唔着長褲，我唔着長褲，着短褲冇咁熱。我頭先去咗買嘢，我買咗啲咩呢？我買咗雪米糍，我買咗雪糕，好涼啊，好舒服啊，我要去食雪糕啦，下次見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嘅片，記得 subscribe 訂閱同埋俾個 like， 俾個讚好我，留言話我知你住嘅地方熱唔熱？你有咩方法去令自己冇咁熱呢？下次見，拜拜。